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大人講㗎，我係澤 Sir Carry。呢一集咧會講啲風車腳俾大家聽嘅。首先講咧就係呢把 Milwaukee 米奇嘅 M18 幅系列啦 ，CCS 55亞洲版。咁個盒裏邊咧包含咗呢個吸塵機嘅接駁器啦、尺啦、風車腳啦，165mm 直徑，而裏邊嘅窿咧係細少少嘅，15.88，即係乜嘢嘢啊？平時我哋雲石腳碟咧中間咪附設咗個 ring 嘅，攞嚟裝落去咧就啱啱好啦。講佢 detail 啦，就係講緊有嗰個5000嘅 RPM， 即係每分鐘係轉5000轉嘅，重量唔算太重啦，3.3 kg 嘅。有一樣嘢，首先睇下呢把 Bosch 嘅踢腳板先。嗱，平時嘅刻度咧就 mark 咗喺呢度嘅，跟住有一個好簡單嘅 angle bar 喺度啦，嗰條角度嘅。而呢一把啦，好啦，俾大家睇下先，望落去，話啦呢邊有塊不鏽鋼片喺度，好靚仔。特別對我 impress 咧就講緊呢個 angle 啦，呢度咧見唔見呢度？好清楚嘅，擰鬆佢一條，好實淨嘅感覺。講個切割深度啦，嗱，正常90度切落去嘅時候咧，可以切到55mm，而當45度嘅時候咧，係切到40mm㗎。另外呢度仲有一個有扣啦，呢度咧有個位置咧係擺條六角匙，咁就唔會遺失啦。輕輕撳呢粒掣嘅時候咧，會有個 LED 照住你切割嘅地方。另外一樣嘢就叫做電子剎車啦，平時好似呢舊式嘅呢把 Silk 咁計啦，聽住慢慢停車㗎，而佢咧即刻停㗎。咁所以整體上嚟講咧，我望落去佢啲細位咧做得相當唔錯。最 impress 當然係嗰兩條不鏽鋼嘅片啦。紅色我最中意啦，亦啲嘢都好清楚嘅。至於佢嗰個實際功用或者能力去到邊度好唔好用咧，我之後會做實驗。如果大家喜歡睇實驗嘅話咧，記住翻返嚟我係大人行訂閱同俾個 like 我哋啦。